今日嘅單位咧，同大家講翻先嚇，80平嘅呢個3房嚇，然之後咧係高樓層朝西嘅，望翻海景園區，視線嚟講咧係比較開揚開闊嘅嚇。最主要係咩啊？咁佢嘅呢一個咧，真係用2房嘅價錢嚇，可以買3房嚇。比較第二間房咧就哇視野加埋咧佢嘅呢一個山景啊，好靚啊！俾大家望翻先。哇！呢邊咧就我哋即係本地嘅原居民啦嚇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山景嚇。樓下咧都有啲田園風，好多種菜嘅真係。好舒適，好靚市場嘅。咁我哋再轉過嚟咧，仲係海景單位嚟嘅添嚇。所以講佢呢個單位嘅呢一個價碼咧，同埋佢景觀咧係對等嘅。因為我哋依家目前呢邊迎海嚇最受嘅2房嘅價錢啊，都要差唔多去到25萬。高樓層，然之後咧真係有景觀啊，有海景嘅話咧，真係好難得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嘅 Owen。嗱，今日咧嚟到我哋3期啦，即係最受港嘅朋友嘅呢個屋苑呢度嚇，迎海北區呢個地方嘅嚇。今日嘅單位咧，同大家講翻先嚇，80平嘅呢個3房嚇，然之後咧係高樓層朝西嘅，望翻海景園區，視線嚟講咧係比較開揚開闊嘅嚇。最主要係咩啊？咁佢嘅呢一個咧，真係用2房嘅價錢嚇。可以買3房嚇，29萬買到套我哋嘅3期嘅呢個3房啊！講真句嚇，非常之抵嘅。咁我哋之前都有睇開啦，即係2房你有啲咧都要去到26、7萬左右嘅。如果真係高樓層嚟講嚇，咁大家都知道3期嚇喺我哋成個十里銀灘咧都係屬於比較成熟嘅呢一個區位嚟嘅。點解好多人中意買3期啦？咁原因有2點啦。第一個咧佢嘅生活便利嚇，咁愛琴海嗰帶咧，包括咧我哋迎海樓下嘅啲商業嚟講咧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落到樓下去嘅話咧，我哋嘅日常所需嚇，所有都係滿足得到嘅。咁第二個就係咩咧？咁我哋嘅交通啦嚇。咁我哋呢個方位係一個西門嚟嘅，西門其實一出到去咧就係亞葡國市場。咁往左手邊行過去，或者我哋嘅呢個迎海北區嘅正大門啦，就係可以真係去到我哋關口啦嚇，羅湖關同埋蓮塘關嘅呢一個直達巴士嚇。咁全程都係70分鐘左右嘅時間，25蚊嘅飛價就可以啦。所以講咧呢個單位咧真係唔單單話價錢平啦，同埋基於佢嘅呢個位嚟講咧，我覺得係超高嘅呢個性價比嘅。OK， 樓下就唔講咁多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跟我上去望望啦。好啦，依家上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嘅露台呢邊啦，老規矩啦，我哋先望翻景觀露台啦嚇。咁佢呢一個咧係向翻我哋嘅呢個馬路邊同埋園區嘅呢個景觀嚇。咁我哋嘅呢一個方位咧，一出到去咧右手邊咧轉過去咧就我哋亞葡國市場嘅。咁我哋再轉過嚟咧，仲係海景單位嘅嚟嘅添嚇，所以講佢呢個單位嘅呢一個價碼咧，同埋佢景觀咧係對等嘅。因為我哋依家目前呢邊迎海嚇最受嘅2房嘅價錢啊，都要差唔多去到25萬。高樓層，然之後咧真係有景觀啊，有海景嘅話咧，真係好難得㗎啦啊！依家嚟講係29萬就可以攞低一套3房嘅呢一個單位。呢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嚇？朝西嘅呢一個方位嚟嘅嚇。睇大家中唔中意啦，中意嘅話咧就跟住我腳步睇翻佢嘅呢一個屋裏面嘅情況啦嚇，70-80平嘅呢一個3房嚇，咁佢現時呢個業主咧之前都係住過一排嘅嚇，基本上咧可以話冇點住過嚇，就新屋買翻嚟咧就添置翻少少嘅家私家電，之後咧佢依家就冇過嚟住啦，都基本上過嚟都係度假嚟之後用翻嘅。80平大家見到嚇，唔係84方嗰啲，所以咧佢嘅呢個入戶嘅呢個花園咧會比較細少少嚇，2道門嚇，原發展商嘅呢個交標嚟嘅。咁佢呢一度咧冇封過窗，後期咧係可以去封翻個窗嘅，建議翻嚇。呢度咧封個窗都幾百1000蚊嚇，可以搞掂噶啦。咁佢呢一邊咧之前咧佢有住開啦，所以咧佢就買咗我哋電熱水爐嚇，燃氣錶仲未裝嘅。後期我哋如果要用翻燃氣嘅話咧，呢一套都要換咗佢。咁如果大家唔用翻我哋燃氣嘅熱水爐嘅話咧，都唔使換嚇，直接可以用翻。只需要裝翻個錶咧，我哋通到廚房去用就 OK 啦。嗱，入到嚟之後咧，佢呢個位咧咁其實咧呢一邊係屬於餐廳位嚟嘅。咁有啲業主咧係擺向呢個地方，咁有啲業主咧就擺向呢個地方就任你嘅呢一個選擇去整翻啦嚇。咁佢呢度咧係有個窗口嘅嚇，一打開嚟講咧，同嗰個露台係做到東西對流嘅，都係有呢啲通風嘅呢個效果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就唔去多講，佢後期嚟講自己跌晒就 OK 啦嚇，全部都好新鞋嘅。嗱，咁再過翻嚟咧就個 L 型嘅廚房嚇，大家有見到啦。呢個業主煮食爐都未開嚇，直接咧就拎咗一個電磁爐嚇，加埋呢一個鏟嚇。呢個鑊喺度就入住到㗎啦嚇，咁其他啲嘢咧都係好新嘅，包括佢呢啲邊啊，同埋我哋嘅呢一個使用痕跡啊，都唔算多嘅嚇。但係咧佢都係時間有啲長，都有啲
即係有啲灰積灰喺度嘅嚇，後面都要叫個靚姐姐嚟搞衞生嘅嚇。咁佢呢一邊呢個櫃咧都係比較新淨嘅嚇，都 OK 下嘅。就有啲塵，哇！佢廚房嚟擺呢啲，因為佢裡面嚟講係冇做櫃嚇。咁下面呢啲儲物空間咧，其實都係舊翻。咁呢一個咧瀛海咧都係我哋最新嗰期嘅呢個交標嚇。咁同維港灣嗰邊用翻嗰啲木櫃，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幾多嘅。嗱，咁呢個位咧係雪櫃位嚟嘅。後期自己睇翻嚇，買大買細自己調啦。咁呢度咧都係有個窗口嘅嚇。就唔算好大，景觀都冇乜景觀嘅啦，通風採光有就 OK 啦嚇。入住翻嚟嘅話咧，嗱你睇佢燈泡仔仲喺度嚇，仲未換嚇。咁佢現時嘅呢啲嘢咧，我估都係二手買翻嚟㗎啦。大家如果覺得你真係可以用得到嚟講咧，就用翻佢嚇。我覺得比較壓位。佢呢張 sofa 咧擺喺我哋成個呢個廳嚟嘅話咧，好逼嚇，包括佢嘅呢個茶几嚇。咁我覺得都係要換翻佢，買翻細啲好啦嚇。咁如果你真係覺得你用得到嚟講咧，你都係可以用翻嘅。現時我哋所有嘢咧，所見即所得嚇。咁我哋呢個開間嚟講咧係3米左右嘅開間嚇。咁基本上咧我哋1、2、3期啊，咁呢啲兩房嚇，或者我哋3房，基本上都係3米左右嘅開間，唔會特別大。因為咧佢80平，你做到3房，你唔可能你嘅廳去到3米半㗎嘛嚇。咁如果你真係去廳去到3米半咧，咁只有我哋維港灣嘅呢個兩房啦嚇。咁場面我哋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全部都係比較新嘅嚇，同我哋原發展商交標嚇冇乜區別嘅。冷氣機佢就裝咗台㗎啦嚇，咁我呢度咧有個洗衣機，好多人就講啦，哇洗衣機擺喺度嚇，按正常嚟講咧，佢呢個洗衣機咧擺喺我哋露台嗰邊嘅，咁由於咧我哋呢個業主咧就長時間未過嚟啦，所以咧佢就擺翻嗰度洗衣機放翻裏面嚟嚇，咁就保護佢嚇。出面咧嗱可以見到啦，呢邊咧係其實係有個進水啦，同埋有掣位啦，同埋咧有插蘇，同埋有個去水位嘅嚇。咁後期呢個地方咧就睇大家需唔需要做翻呢一個訂製櫃啦。咁如果你長期喺度住嚟講咧，柯文就都係真心建議大家做翻啦嚇。露台一陣間出嚟，我哋再講翻啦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嘅休息區先啦嚇。3間房1個洗手間嚇，望翻洗手間先嚇。哇！一入到嚟即時又望到啦。上方呢個地方咧有些少裂痕嚇。咁呢個咧瀛海呢邊嘅北區咧，大約都係17年左右時間去收樓嘅。依家時間咧都有8、9年㗎啦嚇。咁以前嗰啲施工工藝咧，大家見到肉眼可見嘅，可能就比較唔靚仔嚇。咁呢個地方咧，到時局部油佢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其他場面嚟講咧，你暫時佢冇裂紋，唔使喐佢先咯。即係如果你想要其他，你想要 A7啊，或者你想要其他，你想全部一齊換下都得嚇。咁如果你就係想要白色嘅，就局部油佢就 OK 啦嚇。乾濕分區嘅呢個淋浴間都係有翻嘅。呢個咧有個窗口嚇。窗口景觀就麻麻地啦嚇，起碼咧你打開嘅時候咧佢有通風嚇，隱私呢邊咧都比較好啲嘅嚇。OK 嗱，馬桶位同埋佢嘅呢一隻洗手盤嚇都係好大下嘅，咁佢呢一個廁所嚟講咧就比較標準嘅呢一個大廁所啦。嗱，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嚇，冷氣機都係有翻嘅嚇，咁佢啲現時嚟講咧佢吉嘅呢度冇擺任何嘢，擺咗個吊椅嚇。咁呢個咧就睇你中唔中意啦。咁我覺得啦，呢個吊椅咧，如果你呢間房你唔想即係唔住人啦，咁你想擺啲雜物，其實喺度坐下都得嘅，但係咧冇乜景觀嚇，所以我建議咧後期睇大家需求啦。咁如果你放露台嗰度咧，講真，露台都好逼嘅呢嚿嘢覺得有啲多餘喺我嘅呢一個個人見解嚟講嚇，咁唔理佢嚇，我哋當佢隱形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如果正常真係要做翻床嘅話咧，呢邊咧擺翻個碌架床嚇，或者我哋做翻個訂製嘅榻榻米嚇，喺度就 OK 啦嚇。呢邊咧就擺翻個書台嚇，望翻我哋成個園區景嘅呢度嚇，好開揚，採光都唔錯嘅嚇。燈嚟講咧，後期換佢就 OK 啦。嚟到我哋第二間房嚇，第二間房咧就哇試正，加埋咧佢嘅呢一個山景啊，好靚啊！俾大家望翻先。哇！呢邊咧就我哋即係本地嘅原居民啦嚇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山景嚇。樓下咧都有啲田園風，好多種菜嘅真係好舒適，好靚仔嚇。呢度咧基本上定晒型㗎啦，唔會話即係比我哋呢一套咧仲有高嘅呢個樓再起㗎啦。嗱，咁我哋隔離嗰度咧有座嘅嚇，依家目前都定晒型㗎啦，比我哋矮少少嚇，所以大家放心 OK 嚇。採光通風完全冇問題嘅，所以講咧呢間房嚟講好好利用啦嚇。正常嚟講擺床啦、擺衣櫃啦，任你去整翻就得㗎啦。嗱，冷氣機佢都係有配翻，所以你呢間屋嚟講咧佢
冷氣機啊，都係真係你慳多萬幾2萬蚊，哇唔怕講嘅。嚟入到嚟我哋最後間房嚇，都係我哋主人房嚟嘅，全屋嘅燈嚇自己換翻。入到嚟之後咧，佢呢間房就比較大啲嘅嚇，大家有見到啦，米八床、米半床啊都冇問題嘅嚇。咁我哋靠邊嗰度咧做衣櫃嚇都得嚇，或者咧我哋呢一邊咧可以做個電視櫃，或者我哋唔想要電視嘅做翻個衣櫃喺度嚇。一路咁做過嚟嚇，之前都有業主咁做嘅。正常嚟講咧，好多人係買成品嚇做到呢個地方嗱，入門嘅呢個地方。咁我上次見到有個業主咧，佢唔要電視牆嘅嗱，一排就做到呢度嚟，哇！收納空間極高啊，極強啊，可利用嚇嗱。咁我哋嘅呢一邊咧就景觀都 OK 嘅嚇，同我哋主露台嘅話咧都係冇區別嘅，都望翻真係呢個海景嚇。我唔知道大家真係鏡頭前咧望唔望到多啊？總之我現場見咧都係幾多下嘅啊，所以講咧呢個價位買到呢個樓層、呢個朝向、呢個景觀，我覺得超值嘅啦嚇。所以講就睇大家嘅呢一個中意啦。嗱，呢個單位我哋又睇晒嚇，80平方3房2廳1個廁所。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雙方可以 call 歐文仔啦嚇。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咧29萬啊，一口價嘅。所以講咧，而真係點去講翻咧？好單位咧唔等人嚇，呢個咧講真係睇緣分嘅。有中意嘅話咧，再 call 我啦。OK，今期分享迎海嘅北區咧3房就到呢度啦。有中意就 call 我啦。嗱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